而家濾水器做緊減價喎，你成日疑神疑鬼話啲水有問題，不如買翻個啊！好喎，聽講可以隔走好多污糟嘢㗎喎，裝咗係會安心啲。你隔走嗰啲會唔會係礦物質嚟㗎？未 check 清楚就買？唔係喎，網上好多 comment 都話有用嘅喎。我驚裝咗有反效果喎。如果你安裝得唔好，係會有反效果㗎。其實香港水務署啊，佢提供啲水質咧係符合香港水質標準嘅。而且水務署亦都會隨機每日咧係響啲特定嘅水喉啊，就抽取樣本嚟化驗，亦都確保佢係符合香港嘅水質標準嘅。咁如果你大廈裏邊咧係有定期去維護你嘅供水系統，譬如你係每定期3個月洗水缸一次咧，亦都可以保證你嘅水質係安全飲用嘅。我覺得係無需要安裝濾水器嘅。博士啊，我聽講亂咁裝濾水器係可能會犯法㗎喎。如果你係要安濾水器咧，你要確保嗰啲係可以自行安裝啊，而亦都冇一啲斷流閥嘅。如果你係要自己直接安裝喺水務署嘅水管裏邊咧，你要向水務署申請。如果唔係，可能係犯法㗎。濾水器用咗一排，面頭就會有一層沉積物，係咪真係啲水有事啊？水裏有啲沉積物咧，都係好常見嘅事嚟㗎。因為我哋嘅食水裏邊咧，都會含一部分嘅天然嘅礦物質，譬如係啲鈣啊、鎂啊、鐵呢類咁嘅天然物。咁呢啲礦物質咧，其實對人係冇害㗎。近期會發現到有啲黑色嘅沉積物喺啲食水裏面。咁呢啲咧都係因為咧早期咧公共嘅喉管裏邊咧係用咗啲瀝青嘅塗層去做防鏽嘅。咁而呢啲瀝青塗層咧，因為長久以嚟咧就可能會剝落，就落咗去水裏面，咁所以導致咧啲水裏面係有啲黑色嘅物質。但呢啲嘅瀝青咧係第一，佢係天然嘅物料；第二咧，佢亦都經過好嚴格嘅檢測，係確保係對人冇害嘅。你只需要用一啲譬如你啲隔山啊、濾水器啊隔咗佢啦，咁對人都係冇問題嘅。哦，咁即係濾水器面頭真係會累積咗一層沉積物嘅喎，咁我哋應該點算啊？嗱，我而家俾你睇兩個實驗，一個咧係水龍頭嘅水嚟做測試嘅，係冇明顯嘅細菌滋生咗嘅；而呢個咧係用咗有濾水器濾芯，而呢個濾芯係冇適當咁保養嘅水裏面做測試，咁你可以睇到係滋生咗好多細菌㗎。咁所以呢個其實我都話俾你聽，如果你用濾水器，你個濾芯咧一定要按照呢個指引咧去適當咁更換或者係保養。如果唔係咧，就可以滋生好多細菌㗎。哦，原來係咁，唔該晒博士。